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嚟到越秀區呢邊去食翻間腸粉粥店，就係呢間啦，琪琪小食店。點咗個瘦肉腸，腸粉嘅賣相呢其實都 OK 嘅，粉皮呢屬於又薄又滑嘅嗰種，調味都啱啱好。瘦肉呢用嘅係肉餅而唔係肉片。整體嘅出品都 OK，乾炒牛河上嚟又覺得稍微少咗啲鑊氣啦，跟住呢，牛肉嘅份量呢俾得都唔算非常之多，整體覺得麻麻地，差過之前食嘅幾間鋪。琪琪呢都算一間老字號啦，整體出品覺得中規中矩啦，唔夠驚艷，路過嘅可以去試下嘅，推薦指數3粒星，係咁先啦。